呢個低溫煎雞胸配呢個番茄汁啊，咁呢個番茄汁咧係上一集我已經有教大家做噶啦，咁只不過咧將少少材料再炒到去，再濃烈少少，再加啲巴西香草，咁咧將個味道提升。呢個低溫煎雞胸咧，我做嘅方法就好簡單嘅啫，咁咧食出嚟嘅效果咧係好滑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下次我有新片出咧，咁你就訂閱我嘅頻道，咁我會通知你大家收到最新下一集係做啲咩嘅。而家我哋開始醃雞胸嘅做法，就係大蒜粉1茶匙，胡椒粉少許，西芹香草、紅椒粉、鹽1茶匙，麻油幾滴。咁我哋將啲雞胸咧就撈勻佢，搽勻啲雞胸。咁我哋可以放入呢個保鮮袋，4至6個鐘頭擺喺雪櫃就得。咁啊就可以攞出嚟，開始低溫煎浸雞胸啦。嗱，家庭觀眾我覺得好簡單嘅做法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雞胸咧已經雪咗6個鐘頭啦，即係醃咗6個鐘頭。咁我可以擺啲雞胸落去，咁電飯煲咧就可以用啦，好簡單。咁睇下佢水溫先，有66度、69度。咁我哋啊閂咗個保溫掣，即係開咗個保溫掣，由保溫保持65度左右。咁啊浸啲雞胸落去，咁可以抽真空，亦都可以用保鮮袋嘅。所以呢個好簡單，咁啊浸佢25分鐘至30分鐘。咁如果見到個溫度下降咧，即係唔夠65度咧，我哋啊撳翻個電飯煲，但係千祈唔好俾佢過咗70度。如果唔係咧，啲雞胸咧就會鞋嘅。咁而家係69度大概，咁佢咧慢慢會跌翻落去嘅。嗱，而家係72度，咁打開個蓋，等佢降翻少少溫。咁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個水溫咧係68度，咁啊維持喺65度。就唔好超過70度。咁呢個保溫掣打開咗咧，佢個溫度咧就唔會點樣上升嘅。咁如果佢上升嘅就加翻少少水，下降嘅就剔翻喺個煮飯掣，等佢維持到65度至70度之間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係要炒嗰個番茄汁。點解我哋今次又要炒嗰個番茄汁咧？就因為將嗰個番茄汁咧就做到再濃烈啲，咁咧我嚟配雞胸食嘅。咁我哋先將啲蒜蓉炒一炒佢，洋葱。就係慢火炒啲蒜蓉洋葱，唔好俾佢燶，炒到佢出味啦。
可以落少少酒。咁嗰個番茄汁咧就再濃啲，等佢啲水分咧就冇咁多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埋啲巴西香草、羅勒葉、黑胡椒、海鹽。咁呢個汁咧就可以完成㗎。嗰啲羅勒葉咧，只不過係輕微熱下佢就得㗎啦，係攞佢嘅香味同埋佢啲營養。咁睇我哋個汁而家係好濃好結嘅。而家我哋個雞胸咧已經係浸咗25分鐘，咁啊可以攞出嚟係咁輕輕煎翻佢就可以啦。而家我哋個番茄汁咧係落咗巴西香草或者羅勒葉，咁呢個汁咧由洋葱、蒜蓉去炒過咧，同埋落埋啲海鹽、黑胡椒咧，個味道咧就更加濃郁嘅。嗰個番茄汁係健康食品，冇添加劑，完全係唔落糖嘅。我哋個視頻。咁而家我哋可以煎個雞胸啦，落些少油。雞胸咧，我哋稍為煎到有少少金黃色咧，香口少少咧，就可以上菜啦。而家呢個雞胸配番茄汁就已經完成啦。個番茄汁嘅濃度啊同埋酸味咧係全天然嘅。呢個雞胸咧亦都係低溫煎浸雞胸，咁食出嚟嘅口感咧就好滑嘅。咁所有營養成分嘅材料咧，咁我會喺個片尾度擺出嚟啦。咁呢個羅勒葉配咗羅勒葉咧，佢又係可以嗰個成分同埋營養咧係好高價值嘅。你哋可以睇下啲雞胸，係好滑嘅，同埋唔鞋嘅，你睇下。